Welcome to Happy Wednesday Live today because our theme is the greatest show in town. 咁我哋問下 Daniel，其實佢點解會咁中意賽馬呢？咁喺香港咧就係一個雲集世界各地所有好手嘅地方㗎啦。哇！我細細個已經睇咗好多好出色嘅運動員喺馬鞍上面咯喎。咁你話點會唔中意呢一個運動呢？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直播嘅位置呢，其實就係好接近1650嘅起步嘅位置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想係嚟睇下馬匹入閘嘅情況啦，又或者係將近衝線嘅位置呢，你哋都可以係拎住你嘅酒杯啦，或者係連同埋朋友呢，就係過嚟呢度望下嘅。We are very close to the race starting. 咁啊，1號馬咧就係武林密碼，就係郭富城成嘅馬嚟喎。咁好多時喺馬場都會見到佢啦。咁啊，睇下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而家嗱過去馬沙圈嗰邊睇下，見唔見到成嘅蹤影嘅嘛Happy times! Nice to meet you. Happy Wednesday! 隻馬靚蝦王咧，佢個頭頂個額頭咧就有粒星嘅，所以咧我成日都會問我爹哋點解會有粒嘢嘅，咁佢就同我解釋話原來佢專登買靚蝦王就係因為佢中意嗰粒嘢啊，係通常係一啲好忠心、好有鬥心嘅馬先有。friendly reminder 你哋啦，下個禮拜3咧都有呢個跑馬地嘅夜賽㗎。咁今個月咧仍然都係 Greatest Show in Town 嘅呢個 party 啦。咁大家記住入場一齊支持 Happy Wednesday 啦！ Happy Wednesday 啦，拜拜！